今日嚟到呢個 Nokia 嘅發佈會，依家喺我手上嘅係一架紅色嘅 Nokia X 啦。先嚟介紹下佢嘅外觀啦。呢個係一個4寸嘅屏幕啦。佢嘅下低有一個實體按鍵，一個 back button。OK， 呢個係聽筒啦，呢個光線感應器啦。依家佢側邊係有一個volume button啦、power button啦，上方係一個3.5mm啦，跟住左邊係冇嘢嘅，底部有一個 USB 插頭啦。依家我哋嚟試玩下佢嘅 UI 啦。呢個係佢嘅 lock screen 界面啦，係好Windows Phone 嘅風格啦。lock 嘅時候 ，lock 係從側邊 slide。你睇到會見到係呢啲係類似 Windows Phone Lighthouse 嘅 UI 啦。向下滑咧係一個呢叫 Quick Setting 啦，喺之前係 QSIM 啦。咁呢個可以去到 setting 啦，同 Android Phone 一樣。OK， 如果咧向下拉嘅話，會有一個 search 啦。如果向左拉或者向右拉，其實佢係一個無限循環嘅一個 fast lane 啦。呢個佢哋叫做 Nokia 會稱為 fast lane 啦。其實阿 503已經係再用開呢個 fast lane 嘅 function 啦。佢係一個類似Android 嘅 multitasking 啦，或者係同埋呢個 notification 嘅一個集合。算係一個合體啦，因為你喺度可以睇到你之前用過嘅 app 啦，你可以好似我啱正我影咗相啦，download個 app 啦。當然佢係一直咁樣向下滑嘅咯，無盡嘅向下滑。佢就係記錄你嘅使用習慣啊，好似 OK，let's say 我而家 call phone。佢就係記錄低。由於佢係工程機，所以佢嘅 screen 係冇咁sensitive啦。OK， 我今日應該講呢個，可以講先。Facebook 可以睇到佢正話係，就開 Facebook 啊，所以佢 Facebook 係會有一個記錄咯。佢嘅好似，因為佢有 double back 嘅 key， 佢冇 home key 嘛，所以點樣你點樣快咁樣跳出嚟啊？double tap 咯，好似你 long press 都得。OK， 更多嘅詳情。仲有咩可以介紹咧？呢個係佢嘅 Nokia Store。Nokia Store。4分鐘。我當